係 Body Boy，我係波比。我係 Lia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進行呢個身份交換，之後落呢個旺角街頭做 challenge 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我哋有咩穿搭先啦。Let's Let's go！ go！好啦，咁啱啱咧就睇完呢個遊戲規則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先。好，3、2、1，我係掟乜都唔得嘅喎。佢自己轉圈唔關我事啊！依個最嘅。哇哦！哇哦！咁我哋而家睇下我哋係咩衫先。正。哇！我哋係呢個校園風。換衫。好，即刻換衫。旺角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旺角啦。咁我哋會做咩街頭 challenge 咧？我哋會俾一啲指令對方啦，然之後對方要絕對服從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Let's go！ 做咩？Let's go！ 轉個圈先，轉個圈先。夠唔夠啊？使唔使再轉？扮龍，你要咁啊？哇！我直條筋唔得咯。踎低啦，踎低。紅埋嘅，綁鞋帶。哇！我唔想睇啦。你綁鞋帶，綁鞋帶。阿周敦。哇！正，再撥。起身之後跳舞，跳咩啊？自己跳你中意啦。Feel free。冇人望你喎，你立定跳一個。哇！小心前跌下好啊！再跳。跳多一個，之後踎低。咁啊，小龍哥，你知唔知咧？點解耳仔細嘅人膊頭都會好大？點解？你諗下，耳仔細，膊頭好大，聽唔到嘢咯。唔係，係因為以小博大。有一隻狼啦，同30隻羊一齊去搭地鐵，然之後到咗下一個站嘅時候，一隻羊都冇燒到。點解？因為佢冇落車。錯。因為佢落咗車。冇。因為佢冇搭地鐵。冇。因為地鐵不准飲食。嗱，係咪有 feel？有。咪比較分啊幾分滿分啊？10分滿分。 9.5啊。我嗰個，哇 ！OK，真係 OK。贏咗。真係 OK。OK。Sorry。我哋搭地鐵唔好食嘢啊。係。地鐵不准飲食。地鐵不准 OK。單身嘅。單身。有冇咩擇偶條件啊？同我差唔多年紀咯，然後1.6米到。高喎。你咧？我覺得我有個 friend 好啱你哋，你哋想唔想識下？唔係呢種。冇啦，暫時未諗住。冇啦，認識下咯，你咧？認識下，係咪啊？咁我叫佢過嚟噶咯喎，寶寶。嗱，我數3秒1，你哋可以擰過嚟嚇。3、2、1。我交個電話。哇！可以，絕對可以。有冇 feel？有 feel。如果幾多分女朋友幾多分？ 100分。
8分。哇！你有啲高啊，全民身高差。米六夠唔夠？夠。哇！米6我米75啊，佢要米六咋？都得。係咪有飛？掂晒。真係100分。 100分。呢個碌 O 唔 OK？呢個 look OK。走。係咪單身嘅？係啊，我單身。有女朋友。係。咁你擇偶條件係咩啊？得意咯，得意嘅。即係會了解我咯，體貼，同埋靚咯都係。靚嘅。係啊，同埋韓國風啊，日本風咁。韓風係啊，Oh my god！我有個 friend 超啱你。係咪？係，你想唔想識？都可以。係咪？我叫佢過嚟㗎啦。寶寶。得啦，嗱，我數3聲你就可以擰轉頭啦。3、2、1。可以啊，可以開眼啦！呢邊。夠 IG 嚟就。秒。咩唔滿意啊？可愛喎，韓風。你會覺得佢呢個碌幾多分啊？呢個分幾多分？我着咧。你着，我先係主角啊！我着咧。我負100萬分咯，俾多咗。我着都負100萬分，唔緊要咯。可能我100萬分。同你拍拖，你會想做啲乜嘢啊？我會想即刻翻屋企咁樣。係咯，準時翻屋企咯。打機咯。哦，即係你都會出門口嘅。咁啊，對佢超有尊重咯，我覺得。講笑。我哋已經喺旺角做咗2個 challenge 啦，仲可以做咩啊？係咪特別啲㗎？梗係特別啲咯。哇！咁我哋梗係唔少得翻去學校俾個 surprise 我哋班同學啦，正。係咪翻去。 ？Let's go！ Let's go！咁我哋啱啱咧就已經喺旺角玩完街頭 challenge 啦。咁我哋而家喺邊？我哋而家就喺學校嗰度啦。咁我哋準備做咩呢？我哋而家會俾啲 surprise 我哋啲同學。咁我哋而家 Let's go！我哋今日會玩默契大挑戰。我哋就30秒內啦，我哋眯埋望，擰轉頭望對方，要撳5次。咁 OK？ OK。嗱，我而家眯埋眼先。我數3、2、1之後，我哋就開始個 game。3、2、1。Surprise！好核突，好似核突，俾個分先啦。好似啲2分咯。滿分幾多啊10分，跟住2分咧就係服裝啦，同埋你個頭啊，驚嚇咯，好啦，唔係驚喜咯。好啦，呢位同學睇嚟受到十足嘅驚嚇啦。我哋去下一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第2位同學。我哋今日會玩一個默契大挑戰，即係我哋30秒內啦，我哋眯埋眼對視，要撳5次。OK。係咪 OK？ OK。 OK，我哋眯埋眼，數3、2、1開始。2、1。哇！ Surprise！好靚喎！幾多分？太10分滿分係幾分100，俾夠100你，10分滿分俾夠100你，係咪真心㗎？真心索咯，正咯。索咧，係咪啊？喂，好索咧。咁呢位同學都受到十足嘅驚喜啦，啱啱驚嚇，而家驚喜啦。咁我哋而家去最後一位同學去揾下邊個咁有緣。Let's go！ Let's go！我哋最後一位同學咧就係咁啱路過嘅 Hulam。我哋咧而家就會玩個默契挑戰，然之後咧我哋就會眯埋眼啦，30秒內我哋咁樣對視到5次，O 唔 OK？OK，咁我哋眯埋眼先，我數3、2、1會開始。3、2、1。去邊啊，同學？去邊啊？唔好走啊，同學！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次就完咗呢個 challenge 啦。咁我哋咧就落咗呢個旺角啦，同埋翻咗嚟學校進行呢個唔同嘅挑戰啦，亦都揾咗唔同人。咁 Lia，你今次有咩感想咧？對呢條片？真係會發現香港人真係唔理人。即係比想象中好大落差咯，即係做到再搞笑都唔會有人理。係完全冇人理我哋咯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再接再厲，下次做更加多嘅 challenge， 挑戰自己，挑戰埋人哋。OK。大家有咩想我哋 challenge 嘅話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如果真係中意我哋呢條片咧，咁就記得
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